又嚟玩呢個 Minecraft 人類啦。OK， 上次冇做到鬼，所以今次又嚟玩啦。有3個位，太好。敵人喺嗰度，個人飛好啲啲，吸完就即刻走，要衝！你唔係呢度行錯路，飛高少。呢度咪喺嗰邊不過呢度有唔一樣嘅，係一樣嘅，但係呢個大啲喎，嗰兩部可能係細啲，或者呢個得呢個係最細嘅咯，或者可能即係我唔係話一定會嘅，係可能啫，即係可能會咯。好似都差唔多。咁我要睇下嗰度點飛過去，因為我都冇飛過去嗰邊。係呢度出去啊？我想睇。喺呢度，喺呢度，睇緊。都係大。啲人喺度，點解我要先？吸緊。去咗邊呢？去咗嗰度。哎呀，俾打咗添！咪飛先，衝過去少少，衝 ！OK， 繼續。哎呀，突停咗先，唔緊要，再過去吸下啲血先，繼續。其實由佢背脊吸係最好吸嘅咯，因為佢都發現唔到，重點係我哋仲可以飛得快，又唔會俾佢打，機會咯，有機會。佢好難咯，又哇！佢飛走，聽唔到嘅，佢退出咗喎。係，佢退出咗，得我哋做嘢，好搞笑喎！突然間退出咗咧，佢係咪打唔過我哋啊？睇嚟係呢個人，我估其實唔係估，係咁。佢哋會揀大餐店都得，你知㗎啦，有啲人唔想做鬼啊嘛。不過你哋中唔中意做鬼先？希望。Oh no！ 差唔多添。OK， 快啲搵佢先。我去邊啊？去邊度？今次得一個咋？好唔係㗎？係，吸緊佢啲血，唔加。
睇唔到。好，睇呢個 ，OK。佢係隻腳喎。喺上面，喺上面。喂，啲人快啲吸！吸到。點解俾佢打咗唔得？因為我已經吸到佢啲血。佢又再打我一下，其實我都吸完佢啲血㗎啦。再打我一下都冇關係。呢度都有嘢。佢背脊又好，又唔會俾人發現，冇咁容易會俾人發現。啊！佢見到我，不如落去吸，擺啲血先。因為咧，應該係度咧又唔安全，同埋咧就擺喺上面，嗰個人咧喺上面啊嘛。好，落緊嚟，落緊嚟，落緊嚟。吸到，吸到，吸到！快啲跑，跑呢邊先。哇！過嚟我呢邊，我會落去咯，落去擺低啲。哦，原來呢層都有。佢噴咗我先，唔緊要噶。OK， 得，快飛走，快飛走！哎，又俾佢打咗。唔緊要嘅，睇唔見，睇唔到嘢啫，淨係不過都飛到嘅。爸爸，其實我都唔知飛唔飛。可以游水喎，我點解唔可以游水？佢唔俾我哋游水。飛啊！係咁飛！哦，佢喺上面添。哦，吸彈。唔喐，趁雞飛走。OK， 走，佢上咗去啊！討厭，我係咪又可以趁雞飛？快飛！去樓下，終於吸到佢啲血。走！吸緊佢啲血。俾佢打都唔緊要，哇！走唔切，唔緊要。呢個血真係度，但係佢喺樓下，我飛上去擺好似安全少少嘅係。我睇下呢隻貓，我睇下呢可以飛到幾高？呢個咁高，有嘢度，但我要出嚟試咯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咁我咪又再出嚟咯，落翻嚟。呢個玻璃嚟，哦呢度。
我哋呢集就拜拜。